喂，你等陣先，等陣先，你唔好急住先。我嚟幫我家姐睇層樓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，開咗啦！我哋開翻個燈先。咁今日點解會嚟到呢度呢？因為呢都係我家姐個上個星期咁樣啱收樓噶啦。跟住今日呢又落暴雨喎，所以我過嚟幫佢閂下啲門窗。哇！咁佢點解會選擇呢度呢？你睇下出面成個活水湖，呢個湖景你覺得靚唔靚？雖然今日係落咗雨啦，但望出去成個內園嘅一個園林係唔錯噶。而且到時呢度可以設翻一個吧台啦。咁我哋朝早可以喺度飲下咖啡，食下早餐都唔錯。咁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去幫佢睇睇，即係有冇關好啲門窗。咁廁所係關咗嘅，房間都關咗。呢邊客房都關咗，哇！主人房未關啊！你睇睇，家姐真係大頭蝦。咁我幫佢關埋呢度窗先。咁你睇睇呢度成個位置其實都 OK 噶，到時擺一張到頂嘅衣櫃，再擺翻張1.8米嘅床，其實都 OK 噶。咁家姐呢套單位咧都係3萬首期，月供3000嘅啫，就可以攞低3房2廳大露台嘅呢個湖景單位啦。咁呢個屋苑咧都係有24小時嘅管家服務噶，但係 Ruby 咧對你就係26小時嘅管家服務。如果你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話咧，評論區打666，我 send 詳細資料俾你。做個 friend 啦。